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係教大家點樣用呢個 eMPF 註冊嘅，係用身份證註冊喎。因為嚟緊咧，全部所有香港市民嘅強積金都會入咗積金局嘅積金易噶啦。但係咧，當中咧又有呢個智方便去登記啦，又或者用身份證直接去認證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冇用智方便，而係想用呢個身份證嘅話咧，原來好多人都有煩惱嘅喎。今日就教大家點樣去做啦。當然係首先揀身份證認證先啦，跟住佢第一個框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啦，其實都淨係得個框嘅啫。咁你只需要咧喺個框裏邊擺到個身份證上去，跟住然後咧令到佢個框咧變咗綠色框，咁佢就會去咗下一步啦。下一步嘅時候咧，你會望到啦，原來咧眼燈會着咗嘅。跟住喺呢個身份證嘅框中間裏邊有個紅框，原來咧眼燈係要着住嘅喎，而係咧你要射住個身份證嘅時候咧，將呢眼燈種入呢個紅框裏邊嘅，而個外框咧亦都係好似頭先咁，個身份證條邊係要變成綠色嘅，咁已經就會做完㗎啦。咁咧睇住我嘅秘訣咯喎，嗱已經完成咗啦。所以你見到啦，已經轉咗去下一步啦。呢個時間就完成咗身份證認證啦，跟住就要去跟翻而家呢個步驟去同個人面識別噶啦。跟住之後就跟翻佢嘅 follow 翻佢本身嘅procedure 就會做到噶啦。係咁多啦。如果有問題可以 PM 我。